Hello，你好，我係 Ernest，係 Financial Partners 嘅董事。咁就話恒生指數今日收報23,605，咁就跌咗31點嘅。咁啊，國企指數咧就收呢個13,170點，咁啊升咗2點啦。咁啊，今日嗰個股市都幾波幅嘅，因為曾經咧上午都急跌接近400點嘅。咁啊，晏晝就即係收得比較好翻少少啦。咁啊，整體嚟講，今日全日嗰個成交個金額都去到呢個970億嘅，咁啊不過最終都係咁講啦，恒生指數都係繼上個星期之後咧，仍然今個禮拜都係大約跌咗2.5%啊。國企指數上個星期跌3%超過，今個禮拜亦都係一樣跌咗3.6%嘅，整體連跌2個星期啦。咁我諗最重要就係話，即係大家都即係知道咧，國內收緊嗰個嘅政策啦，即係驚緊嗰個加息，都幾影響嗰個大市嗰個走勢啦。咁啊，如果你話睇翻即係一個嘅今日晏晝而家呢個時候，可能財政司曾俊華都會講翻一啲公布嗰個樓價嘅措施嘅。咁喺香港呢方面咧，大家亦都會驚緊，譬如話政府會唔會有啲咩嘅打壓措施，或者會唔會推出一啲嘅新一輪嗰個嘅控制樓市嗰個措施。咁所以咧就稍為喺禮拜五咧，我諗就大家謹慎翻少少啦。不過今日整體嚟講咧，臨尾嗰個期指都做翻高水少少。咁我諗即係大家都唔需要話暫時太過擔心咩住嘅。咁啊，睇翻佢嗰個公佈結果再作嗰個打算啦。咁啊，我諗嗰個焦點都係啦，嚟緊香港人都係關注翻，譬如話嗰個樓價租金問題啦。咁啊，如果譬如話你問我的話，咁嗰個其實樓價租金其實都幾影響嗰個嘅即係國際金融嘅形象。因為點解咧？如果譬如話個樓價不停咁去，個租金亦都要升嘅，咁其實亦都會即係加大咗個企業嗰個嘅成本。咁所以我相信政府都係其實希望咧做一啲嘅措施緩和翻嗰個樓市嗰個嘅波幅或者嗰個升幅。咁啊，至於國內咧，咁嗰個焦點我就會覺得就係嚟緊，大家留意翻嗰個嘅收緊嗰個動作啦。咁啊，好多人都驚緊，即係嗰個通脹嘅升溫，今期就話4.4啫，會唔會遲啲就5%？咁所以亦都會恐防，即係國內裏邊嚟講即係突然其來一啲嘅加息嘅動作。咁就大家都其實有估到出年會加息嘅。咁啊，呢個當然啦，會影響嗰個嘅股票市場嗰個表現啦。咁啊，但係整體嚟講咧，如果譬如話都係稍為平穩少少咧，其實一般嗰個大行報告都估計咧，出年嗰個國內嗰個嘅上證指數啦，譬如可能都會可以有成20% 嘅升幅嘅。因為點解咧？始終都係今年啦，國內其實都係相對即係環球嘅市況裏邊嚟講咧，表現即係稍為遜色咗少少。咁所以咧，其實如果真係稍為平穩啲咧，其實佢仍然有追落後嗰個嘅即係本錢喺度嘅。